我哋嘅荔枝園。荔枝啊！我哋下星期就嚟呢度摘呢啲荔枝啦。未出手。今年都唔好稀疏下喎。睇頭啊！睇頭啊！係啊，嗰啲人哋㗎，嗰啲人哋咩㗎？嗱，呢棵又中意又唔係，我影相啫。已經有好多人要訂購咗，有膠袋嗰啲，已經係有人訂購咗佢嘅荔枝啦。嗰日咧青 B B 㗎。哇！我而家已經想食啦。係啊，我知啊，姐夫。